肺氣不足，遇到凍就咳，教你兩味中藥煮水飲。你係唔係一遇到凍風就容易咳？稍微食啲凍嘢又容易咳？出嚟嘅痰係白色清晰嘅，日頭又容易出汗，稍微一喐又出汗，而且總係覺得胸口有啲悶、氣短、乏力，唔想講嘢。喺中醫角度，呢個可能係肺氣虛弱。喺呢度，李月橋中醫師為大家分享兩味中藥，又平又好用，桔梗5克，黃芪10克，一齊嚟煮水飲。黃芪補氣升陽，固表止汗；桔梗宣肺利咽去痰，兩者一齊用，可以起到一個好好嘅化痰止咳嘅補肺益氣嘅功效。我係李月橋中醫師，每日分享健康養生。